啊，高美玲咧就已經坐我隔離啦。咁我嗱嗱聲問下佢排毒減肥嘅。Hello， 美玲你好。好。咁啊，首先好多謝嚟到我哋嘅 show 啦，同我哋講下啲排毒減肥大揭秘啦嚇。咁首先你可唔可以咧介紹下你自己先啦 ？OK， 我咧就係高美玲啦。咁我就從事咗呢個美容行業咧都超過15年㗎啦。啊，好有經驗。係啊，喺唔同嘅美容院有做過啦。咁啊亦都試過同好多客人做過減肥療程啦。咁但係發覺咧，即係個效果都唔係好理想咯。因為咧好多時咧啲人就會半途而廢。有啲減完之後咧就好快反彈，或者減完之後咧搞到個身體會好差，即係可能成日會要去廁所啊，或者肚瀉啊，或者搞到心臟跳得好快啊。呢個我完全同意，因為我有經驗。係啊，所以咧到後來咧，我就自己開咗自己嘅美容院之後咧，我就好想咧揾一個方法，可以咧幫我哋啲女士們減肥，但係咧要減得健康，減完之後咧又要靚，又要身體又要好嘅。咁啊，不如講下點解你會揀呢個排毒減肥啊？係啦，咁2年前到啦，咁我哋開呢個美容院嘅時候咧，我就喺一個好偶然嘅機會下邊咧，就認識咗一個朋友啦。佢就介紹咗佢一個 product 叫做 Isagenix。咁咧佢就話呢個 product 咧就好好，咁咧可以係好快可以減到體重，然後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咧好健康。於是咧我就不如叫我先生試下啦，因為佢其實都幾肥㗎。咁不如俾大家睇下咧，你先生咧減肥之前係點樣啊？好啊。咁啊嗱一聲放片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哋繼續講下啦。咁啊等間咧，佢哋咧會繼續放下咧，就係減肥之前係點嘅咧？睇下咯，不如。好啊。呢個係減肥之後啦，嗬。咁啊睇下減肥之前係點嘅咧？哇，好犀利啊！咁佢話俾我聽點解咁勁咧？佢係而家有冇反彈先？嗱，而家就冇反彈 ，keep 得好好，仲好好，係啦，仲好過以前。咁同埋咧，啲人個個都話佢後生咗啦，靚仔咗啦，同埋啲皮膚又好咗。咁話俾我聽，咁究竟咧有咩秘密喺裏邊？嗱，呢一個 Isagenix 呢個 product 咧，就係用一啲係好有營養同埋天然嘅有機嘅食物製造嘅，咁完全咧就係冇呢個藥中藥或者西藥嘅成分嘅。咁佢嘅主要嘅作用咧就係同我哋身體將我哋身體嘅毒素排走，排走毒素之餘咧，順便咧將啲脂肪都排走埋。咁所以咧食咗呢個療程之後咧，我哋個身體咧可以好健康，然後咧個身材咧可以好苗條。係咁點解咧就呢個排毒同減肥係聯合埋一齊嘅啦？點解我排咗啲毒之後咧，同時可以減到肥啊？嗱，我哋知道咧，我哋日常生活咧，成日都會接觸好多毒素啦，譬如係呼吸啊，或者係日常用品啊，或者食物啦，主要係。咁呢啲毒素進入咗我哋身體之後咧，就要靠個肝臟去排走㗎。咁肝臟咧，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分解脂肪㗎。但係當我哋有好多毒素嘅時候咧，嗰個肝臟嗰個機能咧就會失效啦。於是咧脂肪咧會越積越多。咁我哋咧會越嚟越肥咯，身體就會越嚟越差啦。另外咧就係當啲毒素進入咗身體之後咧，肝臟咧就會有一個呢個結構性嘅一個機能咧，就係可以幫我哋將嗰啲毒素包住。用啲咩包住咧？就係用一啲脂肪同埋水分。咁於是咧，如果毒素越多嘅話咧，脂肪又會越多咯喎，咁身體又會越嚟越差啦。咁如果我哋有一樣嘢可以將啲毒素排走咗咧，咁啲脂肪亦都會一齊排走咗。於是身體咧就會可以冇咗毒素之餘咧，又可以減到肥咯。咁啊又健康又靚，咁啊真係兩者可以兼夾喎。係啦。咁我話時話，即係我自己本身嘅經驗啦嚇。咁我亦都參加過呢個減肥 program 啦。咁咧就我之前咧試過啦好多減肥藥、減肥茶啦。咁唔係肚屙咧，就係反正都係大部分都係會肚屙噶啦。係啊係。咁啊呢個係我咁大個女以嚟咧第一個咧可以完全係高呼晒嘅。冇問題，而且係覺得唔痛苦嘅。嚇咁啊嗱，不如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啦，減肥呢9日療程，即係我知療程有9日同埋30日，我哋就計其實有兩種方法。呢個9日咧就最受人歡迎嘅，因為佢可以係好快喺9日裏邊咧，你可能已經可以減到7磅至15磅噶啦。咁佢咧就分開3個階段嘅。第一個階段咧就首先啊就清潔咗我哋身體裏面嘅毒素。咁第二個階段咧，你就要強化翻我哋身體嘅機能，我哋要吸收翻多啲營養。咁第三個階段咧就係希望恢復翻我哋本身嗰個排毒嗰個系統。因為我哋唔想成日都靠其他嘢去排毒啦，咁如果你個身體嗰個排毒系統正常翻嘅時候咧，我哋身體嘅毒素咪可以排走咯，於是我哋咪成日都可以 keep 住咁健康啦、咁靚啦咁樣咯。嗱，咁我哋講翻呢9日啦，咁啊呢9日做啲乜嘢啊嗱，呢9日咧就係咁嘅，第一、第二日咧我哋就只係飲佢嘅排毒水，就唔可以食嘢嘅，因為我哋要排毒咧就唔可以再增加其他額外嘅毒素啦嘛。咁咧，然後咧你就可能要食一個膠囊，食2粒膠囊。跟住咧，如果你覺得肚餓啦或者唔舒服啦，你就有一啲嘅小食。
佢係補充翻你嘅血糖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一路排毒嘅嗰2日咧，你唔會覺得好痛苦嘅，你仍然可以繼續工作啊，繼續翻學啊咁樣嘅。呢樣嘢咧，我係有發言權㗎。係啦，因為你講你嘅感受俾我哋聽下。係啦，咁我首先我覺得咧，其實咧俾好多觀眾朋友啲建議啦，咁亦都係話開始之前咧有個心理準備啊。有個 message 喺個腦海度 ，OK， 我要減肥啦。咁所以咧就之前咧就開始要慢慢減低自己嘅食量啦。咁去到第1日、第2日嗰陣時候咧，咁啊就即係會唔會覺得好突然啊？突然間要減咁多嘢，即係唔好食咁多嘢。咁咧就所以咧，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啦，呢2日咧我依然有咁多精力，依然都可以做到好多嘢，同埋即係覺得咧。同埋即係應該，因為我以前覺得，哎呀死啦，冇得食嘢係咪冇乜精力啊？其實唔係，可以食嗰啲朱古力 cookie 又好好味喎。係啦，可以令你有飽嘅感覺。係啦，咁依然可以做翻啲嘢咯。咁我覺得咧過呢2日咧，就之後咧其他日子就好幸福。不如你繼續講下。係啦，咁中間嗰5日咧，我哋就可以食佢2餐嘅奶粉，或者咧我哋其中一餐咧可以食翻我哋正常嘅餐單嘅。咁但係卡路里當然唔可以太高啦，我哋要選擇一啲高纖同埋低脂嘅食物。咁樣咧就可以強化翻我哋身體裏邊嘅機能，補充翻我哋需要嘅營養嘅嚇。然後咧到最後第8、第9日咧，我哋要再嚟一次，因為我哋希望將我哋嗰個排毒系統咧就係令到佢正常翻。咁所以你就再做多2日都係排毒嘅療程。咁我覺得講翻我自己心路歷程啦嚇。咁其實咧就我覺得呢個 program 跟完之後咧，我有個好大嘅即係改變咧，就係我揀食物。係啦，即係唔係話性地食嘢啦。係啦，咁唔係話即係同埋咧，我已經學識去計咧嗰啲卡路里啦。以前咧我係冇諗過嘅，食就得㗎啦，食就食啦。咁同埋好多時，即係同埋好似覺得，哎呀，其實我食唔係好多啫。但係你有冇諗過你食嗰啲嘢其實好勁喎？好似一包 chips 嘅話，分分鐘成1000幾個卡路里嘅喎，係咪先得啦？已經係我哋每一日所需㗎啦，個卡路里。係啦，咁我哋後尾我係覺得係減肥嗰幾日咧，咁啊連續嗰3日啦，咁我自己喺度因為每日淨係可以攝取600個卡路里啦，咁我開始計啦。咁啊每日咧我去超市嗰陣時候咧，我買嘢食嗰陣時候咧，我就開始計呢盒嘢有幾多卡路里啊咁同埋咧話啲食品咧，佢寫住話可能得200卡路里，其實唔係喎，諗下半杯可能100毫升係100個卡路里，可能嗰盒嘢有500毫升喎，係咪先？唔係100卡路里咁少㗎啦。係啦，咁不如同我講下咧，其他客人咧減肥之後咧有咩心得啊？嗱，我哋咧就其實開業以嚟咧都減咗差唔多有100個客人㗎啦，超過100個，咁啊99%咧佢哋都好滿意嘅。減完之後咧，佢哋會覺得自己真係靚咗啦、fit 咗啦，同埋健康咗。同埋咧就對食物嘅要求咧就唔同咗啦，好似你頭先咁講，真係會選擇性地食啲係真係有營養啦、高纖維啦、低卡路里嘅食物，咁所以佢哋咪可以 keep 得好好咯，以後都唔會話咁快反彈咯。其實我覺得咧其實去參加減肥咧，其實係我感覺啦其實我都係好滿意啦，非常之滿意啦。我覺得係俾我感覺係一個即係重新做人嘅感覺。係啊，要記住完成咗呢9日療程之後咧，你唔好諗就係結束咗啦，減肥結束啦，其實就只不過係一個開始。係你要以後咧都要即係要選擇食物嘅時候咧，要好小心啦，同埋真係要做適當嘅運動啦，每日呢啲都係好重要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其實嗰樣嘢係好關鍵嘅。咁當然咧，減肥係俾我哋重新有個機會咧，咁喺一個好短時間裏邊咧，俾我哋一個好好嘅自信心，覺得原來我都做得到嘅喎，咁我都可以咁瘦咁苗條嘅喎，更加有信心咧去減肥。係啊，咁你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鍛鍊咯，對自己嘅毅力係一個好好嘅鍛鍊嚟嘅。其實我覺得唔單止淨係為咗靚啦，其實對健康都有關係。好多人咧有啲黐肥症咧，其實食咗做呢個 program，其實係咪都好有幫助啦？係啊，非常之有幫助啊！譬如有啲人佢係超過200磅嘅，咁你可能咧做完一個療程之後，佢可能減咗10磅或者20磅。咁如果想繼續減嘅時候咧，佢可以唞一段時間，譬如1-2個禮拜之後咧，就再繼續做，咁可以不停咁樣做到達到佢自己嘅滿意嘅體重為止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就係因為呢一個 program 咧，令到佢自己係一世都好得益㗎。咁我其實仲知道咧，你美容院咧仲有啲好特別嘅 program 咧，可以幫啲人咧塑造身材嘅，係咪？係啦，譬如好似呢9日療程裏面咧，好多時我哋希望你可以喺屋企做下運動啦，最可以就係譬如每日做30分鐘嘅運動，可以令到自己出汗，因為出汗都係排毒嘅一個方法。但係好多人就會話：哇，好忙啊，好攰啊，我唔得閒做運動㗎喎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咧可以嚟我哋美容院啦，咁我哋就會配合你嘅需要啦。咁我哋就睇下，譬如你減完9日之後咧，你可能減到一定嘅磅數啦，脂肪嘅比例係會少咗。但係咧某一啲部分咧，你可能覺得唔滿意嘅。咁如果你想塑造一個好完美嘅體態咧，咁我哋就會睇下你邊一啲部分係比較唔滿意嘅，我哋就會針對嗰一部分嚟做咯。好嘅，好多謝晒你，使咁多時間同我哋解釋咁多嘢，多謝。OK，咁
等間同大家送上 BB 槍嘅 EQ 訓練嘅，轉頭見啦。